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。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阿張爸經常話吓，自己咁多仔女咧，邊個對佢好，邊個對佢差呢？佢係口食肚酸啊！粵語當中有口食肚酸咁樣嘅說話，所謂嘅口食肚酸，即是話心中有數咁解。嗱，口食即係個口響度食緊嘢，咁但係咧就唔係用對眼嚟睇嘅吓，譬如話好似食餃子咁啊，唔係話一隻兩隻三隻咁食啊，唔係搵眼嚟計住嘅，而係食嘅時候咧響個肚度嚟計住啊，一隻餃子落肚，兩隻餃子落肚，三隻餃子落肚啊，咁就計住有幾隻餃子，就係口度食，肚度嚟算，就係口食肚酸啦。咁又因為肚咧係同個心有關嘅，即係肚裏邊有料，即係話咧啊，心中係有諗法咁解。咁即係口食肚酸，就係口裏頭食住，心中就計住，咁即係心中有數咁解啦。有一句歇後語叫做盲公食湯圓，心中有數，亦都係咁嘅意思。因為咧失明嘅人佢睇唔到食咗幾多隻湯圓，但係佢係用個肚度嚟計住嘅，幾多隻落肚啊，咁即係用個心嚟計住，就係心中有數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，你唔使呃我口食肚酸嘅。嗱，隨住一個人嘅年紀嘅增長咧，就越嚟越學會咗口食肚酸呢樣嘢。咁皆因見得多咗人啦，遇得多咗事啦，慢慢亦都找尋咗去識別一啲好壞嘅門道，好容易就能夠口食肚酸，知道一啲嘢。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下。